翻到嚟個 channel， 我係Odelle，咁我哋又翻到嚟呢一個特輯啦。咁而家咧我就錄緊我嘅第6水啦，亦都係尾二個水啦，係好快咯。咁呢一水咧就係 ONG， 亦都係婦產科。咁婦產科啦，所以佢就有分婦科同埋產科嘅。咁我哋大致上嘅堂咧，就係會喺門診部嗰度去睇下病啦。咁亦都會跟醫生去行 walk rounds。咁有時喺 walk rounds 之前啦，即係 either 係前一日啦，或者係嗰日嘅再早啲咧，我哋要去 clock case 啦，跟住就會向醫生去 present 翻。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再去跟住每一個 case 咧去進行一啲討論啊，同埋教學咁樣嘅。我哋每逢禮拜五啦，都會有一啲一齊上嘅堂啦。咁但係呢一啲堂咧，其實都係我哋學生自己去預備啦。咁我哋就會係每一組咧就會跟住我哋 present 嗰個 topic 啦，去整一個 PowerPoint， 然之後就用教學嘅模式啦，就去教翻俾全班聽。咁然之後咧，我哋嘅老師咧都會去俾少少 feedback 我哋咯。我哋成個 rotation 其實同其他一樣啦，都係維持7個星期嘅。其實 ONG 咧都幾多一啲 hands-on 嘅嘢嘅。咁譬如話婦科啦，咁如果我哋個 patient 係同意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可以係幫手咧去做佢一個婦科嘅陰道檢查啦，即係將個鴨嘴鉗咧就放入去啦。咁同埋就係、如果係產科嘅話咧，我哋係可以幫手去聽下 BB 個心跳啦，咁都幾得意嘅。幾 amaze 到我嘅係當佢用呢個超聲波去照 BB 嘅時候，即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咁樣睇啦。然之後我係冇諗過係可以睇得咁清楚咯，即係直情喺 BB 嘅側面啊，然後佢啲骨啊，佢啲手啊，佢啲腳嘅位置啊，全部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咯。如果你問我最難忘係啲乜嘢呢，都一定係話睇生仔㗎啦。咁因為我哋嘅課程入邊啦，其實就要求我哋每一個醫學生呢都要睇5個生仔。咁無論係開刀或者係順產，咁可以講咗開刀生仔先啦。因為我全部呢都係喺聯合醫院嗰度睇嘅。咁其實個過程係比我想象中快咯。即係講緊可能佢一開完個肚之後呢，見到有嚿黑色嘅，其實真係個頭啦，啲頭髮啦。咁佢就掹出嚟就已經係咯，所以成個過程係講緊5至10分鐘咁樣就生完個 BB 出嚟。之後個 BB 一出到嚟之後喊呢就 OK 啦，跟住好快呢，佢就會去攞去清潔啦，然之後就抱去媽咪嗰度。好彩呢，就有一個呢係可以去 scrub in， 咁跟住又係企喺個 surgeon 隔離啦，然之後近距離咁樣去睇佢接生，係咯，亦都係有機會可以掹住，即係幫佢掹住個鉗啊。當你咁近距離嘅時候，其實你係真係 feel 到嗰個氣氛係好緊張咯，因為講緊生小朋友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有少少危急啦，即係都要好分秒必爭嘅。咁即係我記得有一個 BB 其實佢個頭都比較大少少啦，然之後喺掹出嚟嘅過程其實都有少少困難。咁最後咧都係要用到一個鉗去輔助少少啦，去掹佢出嚟。咁但係嗰陣時即係我 feel 到個 surgeon 其實佢都有少少驚，但係佢又要好鎮定啦。咁其實我企喺隔離我都 feel 到係好緊張咯。之後咧就去到順產生 BB 啦。咁我2個咧都係喺瑪麗醫院嗰度睇嘅。第一個我哋就等咗大概2-3個鐘，咁樣就睇到啦。然之後但係第二個咧就等咗大概8至9個鐘咧先等到佢真係生 BB 啦。咁所以喺嗰個產房入邊咧都係好漫長嘅等待。咁但係即係咁講啦，我哋都係等啫。咁我哋可以做其他嘢。咁但係即係你會可想而知，個媽咪其實佢自己都喺度等緊噶嘛。但係佢喺等嘅過程中係一路都痛緊咯。咁之後咧，終於就等到佢可以生小朋友嗰一刻啦。咁咧成個病房咧就會係佈滿人，人山人海，因為咁個媽咪喺度啦，跟住之後咧個爹哋就會喺隔離，然之後就會有啲助產士啦，有時候有醫生啦，跟住仲要加埋我哋幾個醫學生喺度啦，所以成間病房咧係10個人喺入邊。咁但係咧，大家咧都係好一致地會望住個媽咪啦，跟住你就會聽到大家咧都係為個媽咪咧
去打氣，聽到成個病房呢，就係喺度推啊，用力加油，好休息先，換啖氣再嚟個推咁樣啦，你俾啲希望俾個媽咪。其實即係個 BB 呢係好慢咁樣褪緊出嚟啦，即係講緊每一下宮縮，跟住個媽咪推嘅時候呢，可能佢係出緊0.5cm 至到1cm，即係總之成個過程係好慢嘅。咁但係呢係有進展嘅。咁呢，所以就為咗鼓勵媽咪啦，佢哋就會講話：哦，出緊嚟㗎啦！咁所以成個病房個氣氛係鼓勵性嘅。直至喺度即係推咗成個鐘啦，BB 個頭又係終於都出咗嚟啦。咁之後呢，就生咗個 BB 啦。咁大家呢就會好開心，都會見到一啲好 warm 嘅 moment 咯，即係會比起開刀嘅時候會更加 feel 到個媽咪啦，更加開心啦。同埋因為加上個爸爸都會喺隔離啦，咁所以係咯，就會有多啲佢哋之間嘅互動，同埋佢哋同新 BB 嘅一啲互動咁。咁因為咧，我哋喺呢一個課程入邊咧，亦都係要去拍條片啦，咁就做少少嘅 reflection， 一啲反思咁樣樣。咁我哋個組咧，其實係去訪問咗我哋嘅爸爸啦，即係每個人咧就去問下爸爸記唔記得我哋生出嚟嗰陣時發生咗啲咩事啊？點樣去幫媽咪啊，即係陪媽咪啊？然之後有冇啲咩特別係想同媽咪講㗎咁樣樣啦？咁就嘗試喺爸爸嘅角度去睇翻成件事。咁咧，我記得我個 friend 嘅媽咪啦，就講咗呢一句：咁生仔都係10月懷胎啫。即係呢個其實已經唔容易啦，但係即係講緊都係10個月嘅時間。咁但係講緊要養一個小朋友，其實係幾十年咯。咁喺呢幾十年，其實係一個都幾漫長嘅時間啦，又要揼好多時間啊、心機落去啊，亦都係解釋咗其實點解而家都唔係好多年輕人會想生小朋友，因為我哋嘅病房其實經常性咧都只不過係得一半嘅床係滿嘅咯，絕對係有佢嘅原因啦，亦都係好反映得到呢個社會嘅現象嘅。仔女咧其實都有少少反思啦，咁的確而且都好明白媽咪爹哋嘅辛苦咧，尤其是經過呢個 O&G block 咧，即係你唔親身去睇過生仔係點樣樣咧，你會知道好辛苦，但係你未必會知道實際上點解辛苦。咁所以睇完之後就真係覺得生小朋友係相當之偉大嘅一件事啦。首先真係好多謝媽咪爹哋啦，咁同埋好感恩，即係佢哋將我哋帶咗嚟呢一個世界嗰度啦，等我哋咧係可以去體驗我哋嘅人生啦。咁當然人生入邊有開心又唔開心㗎啦。咁但係真係覺得嚟到呢一個世上面去欣賞到咁多美好嘅事物啦，其實都已經係好幸福啦。忽然間好似變咗喺度講道理咁樣樣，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 O&G 入邊少少嘅反思咯。讀下呢，我覺得 O&G 都係 OK 嘅，好似每一個 rotation 都係咁樣講咧。咁但係永遠呢，去到臨考試之前呢，就會辛苦啲啦。咁就係而家啦，就係2個星期之後就係要考試啦。咁其實 O&G 都考試啦，因為嗰個係差唔多成個星期都要考試。咁有2日呢，就係要去考一啲 physical exam，就係我喺片頭講嗰啲啦，即係可能去幫手去做一個婦科檢查，同埋係做一個產前檢查。咁呢啲呢，都係會計分㗎啦。咁之後呢，亦都有一個係 pediatric， 即係講緊兒科嘅考試。咁因為婦產科啦同埋兒科其實都係息息相關嘅，咁所以我哋都係要考翻少少兒科嘅一啲知識啦。咁然之後去到星期5呢，就係最尾嗰日呢，就係真係考婦產科自己嘅一個考試啦。咁就有再分即係筆試啦，同埋呢一個 hands-on 嘅 OSCE 啦，就係一啲 skills 咁樣樣。咁 written 就係一啲好比較 knowledge base 嘅嘢啦。咁然之後 OSCE 咧就係多啲係溝通上面嘅嘢咯。我講下已經講咗好耐咯，係直情講到個天都黑埋。咁唔好意思啦，呢條片咧冇乜其他嘢可以 show 到俾大家睇，因為 O&G 嘅 blog 入邊嘅嘢咧，通常都係喺醫院範圍入邊啦，而我係唔可以影嘅，咁所以就只能夠坐喺呢一度同大家
喺度分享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片嘅話呢，就記得俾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埋個 channel。咁希望我哋可以喺下一個 rotation 再見大家，拜拜。